諗所有嘢都由一個點子出發啦，由諗呢個點子到我哋坐埋一齊喺同一個 office 裏邊工作，都實際都有3-4年。咁到呢一刻，我哋等緊啲乜嘢咧？等外界啲人認同我哋啦，係咪睇到我哋啦？另外亦都喺內部嘅層面，就係等我哋所有同事都認同呢件事係好嘅。我會形容自己都係一個幾忠心嘅人嚟，咁所以初頭聽到要合併咧，坦白講我有啲唔舒服嘅。咁但係隨住一路跟住公司嘅方向啦，咁睇到公司嘅發展或者帶嚟嘅機會啦，咁我都覺得係一個正面嘅影響。咁中間我諗大家都好多唔確定嘅，即係可能兩間 agency 點解因咩原因要一齊咧？即係譬如人事啦，點樣去分配工作啦，都過幾年嘅時間去認識啦。可能 WV 都係有一啲業務同 Eventus 唔一樣嘅，咁樣先有嗰個合作嘅空間。以前咧公司可能都會好獨立咁分唔同嘅 team 啦，跟住啲同事咧其實都會即係自己好 individual 咁去 handle 自己嘅 project。咁合併起嚟之後咧，咁開會之前咧，其實我哋都會有啲 internal 嘅 review 啊，即係大家傾下嚟緊我哋要點樣去做，令到件事會順暢啲。咁所以可能大家個溝通會多咗，咁信任相對地係都會慢慢係 build up 咗咯。其實大家兩間公司強嘅地方係好唔同，我覺得咁樣合作咗之後係令到間公司更加圓滿啊！即係大家嘅技能嘅唔同，咁互補不足之後就係可以好多 project 咧，就係可以 cross team 咁樣咧，各取大家嘅所長咧，就去做好嗰件事。公司人數多咗，咁其實對於大家嘅合作嘅機會亦都多咗啦。對於外界嚟講，覺得我哋公司亦都哇好人強馬壯啦。咁而我哋大家都好清楚每一條 team 嘅做嘅 job 嘅 nature 係啲乜，更加專注好自己做嘅每一個 project。我覺得大家嘅合作係令到公司會越嚟越好嘅。一間公司嘅演變發展，好難去單靠一個人或者兩個人。好高興即係 WV 嗰個工作嘅 nature 都同我哋係有一啲差異性喺度。成個過程已經進行咗3年，講個內部組成規劃啦，係一間更加有組織，各位同事好清楚知道自己嘅角色，從而發揮更大效益去從事唔同嘅專項。對於客戶嚟講，唔係一個單一某一個範疇，而係一間完全 comprehensive 嘅一間公司去做。其實一個品牌，我覺得係好靠人，好努力去建造出嚟。咁每個人都有不足嘅地方，但係我哋點樣用到佢哋最好嘅地方去繼續去成長咧？即係呢樣係重要嘅咯。其實我覺得係兩套齒輪嘅系統，透過咗融合之後，唔同嘅人才同埋 talent 已經建立咗一個更加強力嘅系統啦。其實每個齒輪都喺自己舒服嘅位置嗰度各司其職。根據今次嘅 rebranding 之後，期望 Eventus 可以成為喺大灣區以至亞太區一間擁有獨立個性、形象鮮明、團隊非常之出色嘅一個 event management company。